麗大道 Arch Beauty 雅詩美療為你揭開青春秘密。一個人好生活，劉婉芬。好啦嘛，嚟到星期三嘅晚上啊，好快脆嗬，真係一個禮拜咁樣過俾你吓嘛。通常去到呢啲咁嘅階段，我哋都話嚟到禮拜嘅中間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咧，我哋都講到有一個講座，歡迎大家咧去參加嘅。咁啊，先介紹我拍檔先，呢位咧就係 Arch Beauty 嘅負責人，係一位資深嘅美容專家。呢位就係 Benny 你好。係啊，你好。咁啊，上個禮拜記得咧，我哋傾下偈嘅時候點解我好少聽到你用中文名，但係多數都用英文名。你哋間公司嘅介紹嘅，你話唔係啊？你話其實咧，我哋嘅英文名係真係好有意思嘅。咁我好，我都聽下。Arch 點串啊？呢個字係 ARCHE， 係 ARCHE 啦，咩意思啊？咁其實佢有一個好深遠嘅意思。咁首先喺古希臘嘅時候咧，咁犀利啦！呢個古希臘係啊，都去咗古希臘搜集好多資料嘅。就Arch 啦，呢個字係代表水咁解。水啊，水。咁即係生命之源啦，亦都係即係。女人係水做嘅。女人係水做嘅啦，生命之母啊！咁呢一個係我非常中意嘅一個元素嚟嘅水。咁另外咧，亦都一路發展落去啦。咁甚至乎如果有去過巴黎嘅人咧，咁咧你都會知道咧，佢嗰個拱門咧係叫 Arch 咁樣。咁咧係一個客人咧，佢係讀英國文學嘅。咁啲英文學咧，英文教師嚟嘅。咁佢係話俾我聽，你呢個名幾好喎，係因為呢一個意思咧係代表勝利咁解。係啊，咁好啊，咁係好 positive。係好正面嘅，係啊，我自己好中意咯。OK， 原來咁深遠嘅，係啊，下次我都拋下人，即係你知唔知呢個點㗎？生命之母啊，水 OK， 係等於水咁解喺古希臘，好似好勁咁啊！咁啊呢排咧，我成日都同阿榮呢有啲即係有一個嘅交流，我自己心裏邊即係一個好深刻嘅體會。有好多人呢，佢成日都話女人呢，基本上即係講內涵嘅，其實外在有啲咩咁巴閉咁大不了啊咁樣。咁我又聽過啲男人女人，特別有啲男人同我講，佢好坦白咁同我講，不過咁啊兩分啊，通常男人睇唔到佢內在噶，係咪？睇女人嘅時候睇唔到女人，嗱你嘅內在係咁，冇理由噶，係咪？佢一睇嘅，佢哋只要睇佢條愛先啊，條腿長唔長啦，靚唔靚女啦，皮膚好唔好啦，個人個感覺開唔開心啦，咁呢啲係咪都係外在嚟嘅？冇錯，吸引到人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，即係第一眼，第一個感覺就係你嘅外在咯。係啦，外在啊，嗰個表現啊，係啊，都好緊要。梗係啦，當你發展到落去，如果你話你兩個人嘅係一個情侶嘅關係，或者你有緣啊，會唔會有機會一齊？所以點解啲人成日話，咦，初初識嘅唔係咁嘅，後尾就唔同咗嘅，咁貨不對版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即係呢一個要俾佢入門嘅第一步咧，係從外在嘅開始。咁所以我都希望透過呢個節目裏邊，我哋當然唔係話鼓勵啲人只係睇人外在，絕對唔係，內外都係咁重要。如果內外一齊都好嘅話，更加好啦。係啊，冇錯，你講得好好啊。咁所以我就話喺今日晚上，我哋繼續會講就係話我好想令到自己容光煥發，唔好話同人嘅相處，自己都比自己高分啲，自信心都會高啲，一定會。咁我哋成日都講一樣嘢，就話喺上個禮拜，我哋就有好多朋友佢覺得如果要做護膚、潔膚，基本上係好麻煩，我不嬲都冇做開。或者我有做啊，但都冇乜特別，唔係好大分別啫吓。咁或者甚至乎做下唔做下嘅，咁我哋就話可唔可以俾一個好清楚嘅一個嘅示範，等啲聽眾可以睇住Winnie你嗰個過程係點樣做，例如話點樣洗面啦，嗰個手係咪真係有個方向嘅咧？喺洗面嘅時候，護膚嘅時候，嗰個力度係要幾大啦，同埋點樣搽嘢啦，嗰個搽嘅時候呢個點樣知道自己啱唔啱啦？或者其他皮膚方面有任何問題，佢想問你，以前喺大電摩冇乜機會咁樣直接同你傾得到嘅，係啊，咁佢好想面對面咁同你傾得唔得咧？咁係啦，你就搞咗個講座，係嚟緊呢個禮拜嘅，亦都可唔可以接收到我嘅意思咧？咁就最好就係直接示範一次嘅。咁呢一個潔膚護膚講座咧，喺嚟緊呢個禮拜六嘅下晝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今個禮拜我哋繼續開放熱線嘅。好，咁啊，如果大家即係對於呢個護膚潔膚嘅講座係有興趣，即係我鼓勵，即係我都真係好鼓勵啲聽眾嚟參加。不過因為由於你哋主力係做女士，所以我就唯有歡迎女士係啦。咁啊，女士如果想帶個男朋友嚟或者先生嚟得唔得咧？
得 OK 陪埋一齊啊嘛。OK， 好，咁啊，電話熱線開放俾大家，1834204，1834204，好好咁樣學習點樣去護理你嘅皮膚，由洗面到你搽爽膚水，到你再搽你嘅精華素，你再搽啲咩啊？成個過程大概有幾多個步驟噶？成個過程最基本有5個步驟，係邊5個步驟噶？係會有洗面啦，爽膚水啦，精華啦，眼啦，同埋呢一個面霜。OK， 咁啊，同埋我上個禮拜呢，就係無論點都令到佢喺半推半就嘅情況底下呢，俾我屈咗佢呢，就係能夠用一個好低，佢哋從來未試過用一個咁低嘅價錢呢，係買一套有關潔膚同埋護膚嘅套裝出嚟嘅。係啦，講座當日啦，聽完之後試過，如果自己有咁嘅興趣啊，或者需要啊，我都冇乜啱我自己，或者試過好多隻都唔啱，或者想試下啲係咪會適合我多啲咧？呢一隻咁咧就可以當日用一個7折嘅價錢咧，就買一套返屋企試用啦。係咁，佢從來未做過呢個價錢，上個禮拜我都講，佢都俾人鬧到飛起啊！呢個禮拜冇辦法，因為佢喺我哋度做節目啊嘛。係啊係。咁所以我話，如果你用緊你俾你客人嘅價錢，咁對我嘅聽眾嚟講，我都想佢哋得到多啲嘅嘢。明白。咁所以咧，佢只係用喺平日佢俾客人係9折，佢今次咧係用7折價錢咧係俾聽眾嘅。係啊。咁啊原價2000幾蚊啊，咁啊1000幾蚊可以買到呢套嘅套裝，係咪？冇錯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先學咗先啦。你買唔買係一回事嚇。我覺得最緊要你學咗嗰套方法，自己翻去就用翻個基本功去學習。跟住你就，如果你需要嘅時候，佢就俾緊呢個咁優惠你咪去試下咯。係啊係。好嘛？好。電話號碼開放下1834204，1834204，你可以咧喺3月30號，即係嚟緊呢個禮拜6下晝嘅時間呢，就去到你嘅地方嗰度咧，參與一個為你自己去主講嘅呢個講座。咁啊主要係講到潔膚護膚噶。我成日都講話唔上粉咧，搽幾多咧都會顯示你老，同埋咧係出晒即係啲，尤其是毛孔粗大啦，或者有皺紋啊、乾紋嘅皮膚啦，特別如果搽咗粉咧，係特別明顯嘅。係啊，有時點解我搽咗粉，乜唔係會覺得滑啲靚啲咁樣？搽完之後點解好似冇搽仲會靚啲啲皮膚？因為搽咗粉，因為攝晒喺啲嗰啲罅嗰度，你嗰啲罅你係睇唔到嗰啲罅啦，眼紋嗰啲罅啦。咁好似我有啲客人，佢做一啲treatment，以前啲毛孔比較粗大，佢係好明顯見自己洗面已經見到佢啲窿窿咧，啲粉係攝晒啲窿窿度。咁做完一個療程之後咧，咁就係冇咗呢個現象，所以係佢自己覺得好明顯，就 keep 住即係做咗我一個長期嘅客人啊。OK， 翻轉頭啦，我都想問下你，其實講真啦，我自己作為一個即係都係一個客人啦，咁我成日都會幫襯買好多啲護膚產品。其實你問我用唔用超勁肉赤咯，但係冇辦法，我覺得即係真係搽同唔搽係太大分別啦。咁所以我都會即係將我自己生活嘅一啲嘅即係開支嘅部分咧，就調節咗一下噶，去應付撥款。係儲備撥款，係經常每個月都會使到呢個儲備撥款噶啦。但我就好唔明點解以前我阿媽佢哋成日都講啦，我以前用番梘洗面啫嘛，我以前我用咩雪花膏啊，或者呢啲好基本嘅嗰啲潤膚露就已經搞掂。但係而家我哋點解要咁貴嘅咧？係咪因為啲人或者賺我哋錢不惜任何手段咧？因為其實嗰啲所謂較為貴嘅嘢，嗰啲所謂潔膚護膚嘢，真係有唔同。我哋應該傾下好唔好？好啊。咁要提翻啲聽眾啦，如果你有興趣參與3月30號呢個嘅潔膚護膚嘅講座，學習一個正確方法點去護理自己皮膚，我好鼓勵啲聽眾去參與啊！即係好難得機會，你從來都未搞過嘅呢個講座，第一次。咁歡迎大家去報名參加，電話號碼1834204，1834204嘅1834204。一個人好生活，一個人好生活，主持劉婉芬。繼續咧就同 Arch Beauty 嘅負責人 Vanny 傾下偈啦，真係 Vanny 頭先你都再提翻，係咯，你成日都問我呢樣嘢，係啊，唔明點解啲潔膚啦、護膚嘅產品係咁貴，用得普通啲唔得嘅咩？嗱，其實價錢咧有幾個因素嘅，咁你見到有時好多廣告啦，咁光係成本啦，係咪當然要擺翻落去啦？咁第二就係話
佢真係咪用嗰啲料啦，即係佢個裏邊嘅即係 ingredient， 即係嗰個嗰啲內容啊、產品啊，究竟係咪有一個通過一啲驗證啊？係啦，嗰啲材料裏邊嗰啲成分啊，就算你even 你見到同一樣嘢同一個名啊，有時太細微嘅時候，佢譯名可能係一樣，但係太細微，佢個化學名咧係有少少唔同，已經差好遠噶咯。可能玻尿酸咁，亦都可以係一個植物裏邊嘅提煉嘅玻尿酸啦。好似我哋人嘅皮膚裏邊都有玻尿酸啦，本身根本已經係外骨膠原其中一種嚟嘅。係啦，咁亦都可以係化學合成嘅玻尿酸啦。咁已經係亦都唔同咗。即係大家都係玻尿酸。係啊，咁但係你睇嘅時候就係玻尿酸咁樣啦嘛。咁邊一樣嘢咧？邊一樣係更加適合人體吸收咧？咁係會有啲唔同嘅。咁有啲成本係會平一啲嘅。咁我相信好多嘢加埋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係咪話咁即係越貴嘅嘢即係越靚啦啲嘢咁樣？但係好多人都俾晒嗰啲即係廣告費嘅喎。係啊，咁嗰啲我好細個唔知點解喎，我好細個已經識咁，我都會咁諗嘅喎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呢個世界冇免費午餐㗎。係啊，嗰啲咁多代言人冇理由唔收錢。係啊，我就覺得哇，咁佢講啱嘢做幾多錢咧？咁即係我呢個好細個，我自己係自己諗嘅喎。可能我真係天生係做呢行嘅，去研究呢啲化妝品啊、護膚品啊，點樣為之啱啊？點樣選擇啊？咁樣即係首先我哋即係睇間廠啦，睇佢嗰個用料啦，同埋睇佢有冇一啲認證啦，咁好啦。咁再睇下佢即係咪會好多個廣告啦。咁諸如此類，我哋去選擇咗之後啦，再最後都係要自己去體驗嘅。你啱先講過呢個係啦，咁所以我都講過或者教過大家，起初去體驗嘅時候唔需要用得太多，可能基本嘅嘢啊。咁我哋記住開頭嘅時候咧，我哋用基本嘅嘢咧，最好就係用同一 set 嘢，即係同一個牌子啊咁樣，或者同一條 line，就唔好撈埋其他咯。因為如果有咩問題啊，或者係好定唔好，咁你究竟係邊樣好，邊樣唔好咧？你又好難去分，係咪啊？咁你就盞係即係嘥咗時間咯。或者你如果有敏感嘅情況出現啊，你究竟邊樣嘢係有敏感情況出現？因為咧，如果你哋去到任何一間公司喺香港啦，你查完之後覺得敏感，你係可以攞翻去換嘅，係啦，咁就唔使擔心。即係如果你個皮膚出咗問題，但係你係查幾個唔同嘅嘢嘅，係啦，咁你就唔知攞去邊度追究啦。係，同埋到最後你唔係想追究人啊嘛，你唔係想，你係想解決問題啊嘛，因為你係唔啱嗰樣嘢嘛，係嘛？咁你唔啱，你冇理由夾硬用，你唔得噶嘛。咁你又俾咗人一樣嘥咗，或者亦都未必啱其他人啊咁咯。咁可以咁就精明消費者咯，係好啦，選咗覺得啱咯，啱嘅時候咧，你又知道邊一樣嘢啱啦，同埋即係可以keep 住你或者下次嘅再去買嘅時候配翻嘅時候，就可以一路加一啲嘢上去啦。但係反正我想問咧，真係好多年紀大啲嘅朋友成日都講，以前咯番梘洗面嘅啫嘛，番梘咁我即刻諗，唔通係我哋好細個時候，我曾經見過用洗衫板嗰啲番梘，冇理由。有啩，咁佢之後用番梘洗面嘅咋？咁我冇詳細問佢邊嚿番梘面，因為成日都聽到呢啲嘅講法，甚至會話有冇咁誇張啊？一啱嘢我用成年啦，嗰樽嘢好大支一支，日頭又佢，夜晚又係佢，嗰啲潤膚、嗰啲潤面霜都係嗰啲嘢嚟嘅啫嘛。嗰啲人搞咁多嗰啲花神，其實都係想呃你錢嘅啫咁。咁但係我又會覺得我自己都用過喎，但係我真係我用過好幾次咧，都話靚嘢。你又聽到佢哋講，但係佢哋話有得，但係點解會咁嘅咧？嗱，我自己咧都有聽過好多呢啲咁嘅講法嘅。咁一來咧有幾個因素嘅，一來以前嘅嘢咧，即係冇咁多化學品啊，即係比較天然，可能好以前阿婆婆嫲個年代啦。係真係佢哋用嗰個番梘係自己整嘅，或者係用一啲天然嘅材料嘅原材料係製造出嚟嘅。咁因為以前亦都係少量嘅製作啦，冇咁而家係人口咁多啊，mass production 啊嘛，冇咁多人口啊，乜嘢都要快大量。咁有冇咁多原材料咧？未必去揾到啊，或者係一路破壞環境啦，越嚟越少嘅時候咧，佢就用呢啲
用一啲好多化學嘅內容咧去即係合成咗出嚟啦，就去到我哋差唔多我哋呢個年代就唔再係話番梘有咁好咯，唔係以前咁好噶咯咁樣。但係比較大年紀嘅人，佢都仍然係記得以前係好好嘅吓。咁呢個其中一個因素啦，即係時代唔同咗啦。咁第二咧就係話可能以前嗰個空氣有冇污染啦，食物亦都冇咁複雜，係嘛？都係好天然嘅 organic 嘅，好多時都係自己種菜啊，咁樣煮，自己養豬啊咁樣。咁咧或者另外咧就係又都冇咁大壓力啊等等，佢個皮膚可能冇咁多問題嘅。咁當我哋皮膚成日都講啦，如果我哋皮膚係維持一個好健康嘅狀態咧，我哋係唔需要咁複雜去處理嘅，亦都好簡單，或者甚至乎用水洗面都 OK 嘅。咁點解我哋要咁深層清潔？成日都講深層清潔，因為空氣好污染。就算你喺香港住同喺外國住，或者係一啲即係紐西蘭已經差好遠啦，係咪？或者如果你喺澳洲住，話你一定要搽防曬啦，因為你個皮膚好容易有斑，或者係會灼傷添，甚至乎係咪？咁樣等等呢一啲環境亦都係會有影響。咁亦都係會唔會係即係我哋嘅做嘢即係壓力啊等等？會啊，我覺得。咁我哋皮膚健康嘅時候，你用咩都得。咁你唔健康，只不過係你有問題嘅時候，我哋用翻啲啱嘅嘢，去平衡翻佢，盡量將個問題減低佢，係啦，將啱入嘅嘢入去我哋皮膚裏邊。即係我哋唔好令到佢，即係唔好等到佢啦，好嚴重，嗰個問題好嚴重先去處理咧，咁就會更加難。係，我都好同意嘅。咁所以我哋成日都講啦，即係其實有好多外來因素咧，係令到我哋裏裏外外啦，令到我哋皮膚咧真係比我哋實際嘅年齡老得快好多。我自己覺得，雖然你話香港好多呢啲美容嘅資訊啊、健康嘅資訊，但係有時候即係知道咗，但係實際係點去執行、點去用喺自己身上咧？你話我咪學下咩都學下咯，你夠唔夠恒心啦？方法啱唔啱啦？係啊，或者好多時聽下一句，聽一啲。就覺得咦係唔係咁樣啊？聽少少，係咩咁？又試下嗰樣咯。聽呢個講下又試下咯。即係個心咧就比較浮啲浮動啲嘢啲，即係好想試好多嘢嘅。係因為太多嘢吸引你啦嘛。係冇錯。咁啊，所以如果大家想學翻一個啱嘅方法，或者一個專業嘅方法咧，我成日都相信咧，就係當你有恒心向住一個啱嘅方向行咧，你個成果一定係可以睇得到嘅。不過如果我哋跳下，就等於你睇醫生。我成日都話，點解啲人嗰啲病搞咁耐都搞唔好咧？就因為佢一次喺一段時間裏面睇咗10個醫生，可能短短嘅2個月裏面已經睇咗10個。永遠我都唔知咩叫係啱嘅方法，因為冇時間俾佢醞釀啊。冇錯。咁啊，希望透過今次我哋即係Vanessa你搞咗呢個講座，喺嚟緊呢個禮拜6啦，3月30號假期嘅開始嘅時候咧，就好多朋友都唔出門嘅，基本上都會留喺香港咁，係咪出晒去咩大佬？就係一個善待自己嘅好好嘅機會咯。可以嘅話，就透過呢啲時間又可以休息一下。啱啱開始放假咁，學完之後就可以喺屋企試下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亦都你去到嗰個現場聽完呢個講座之後，我都頭先都講啦，就係我都麻煩咗Vanessa啦，用一個好優惠，佢從來未試過咁優惠嘅價錢啦。咁啊，俾啲聽眾，如果你現場你覺得我需要喎，咁佢有一套嘅套裝咧，係潔面同埋護膚嘅套裝，如果佢7折嘅，原價2000幾蚊嘅價錢，而家係7折嘅價錢咧，你可以買走，好嘛？咁啊，希望你嘅客人唔好妒忌，佢哋嚟聽啦，唯有佢哋可以㗎，係我都會安排嘅。係啦，如果唔係佢對唔到佢嘅客人，冇嗰個交代啊，呷醋㗎嘛。咁所以咧，只要你有興趣參與呢個講座嘅話咧，你參與完之後咧，你就有機會用一個咁嘅價錢去買到，希望啱你用，好唔好啊？電話號碼開放下，你可以先報名參加嘅，係嚟緊呢個禮拜6講座護膚座，就係3月30號下晝。就係詳細嘅情況係點咧？聽日為呢個同事咧會跟進翻你行嘅，通知翻你時間同埋地點。電話號碼開放啦，1834204，1834204，歡迎大家。你去參加完之後有啲咩意見，希望可以透過 Facebook 話翻俾我聽。咁我知道Vanessa應該係教得好好噶啦，但係對於你嚟講咧，你第一次去參與呢啲講座，又覺得點咧咁樣？好啊，好嘛，1834204，唔該晒Vanessa，唔該。1834204，一個人好生活。美麗大道由 Arch Beauty 雅詩美療贊助播出。